大家好，我係李喬雲中醫師，咁就歡迎收睇李醫師針灸教學。咁我點解要拍呢條片呢？就因為我喺呢一位伯伯當中啦，我用咗好多唔同嘅針法。咁我希望透過呢條影片啦，就講述我喺選擇邊一種針法嘅時候，其實我嗰個思路係咩？咁就等大家知道，原來呢啲針法係適合喺呢一個嘅情況使用喎。呢個針法適合用呢個情況使用喎。咁就大家先睇個影片先。你痛係咁樣痛落去係咪？呢度會痛。跟住之後就隻腳嘅呢度會痛係咪？側邊咁樣會唔會痛啊？呢個唔痛，係呢度。淨係前邊係啦。即係多數咧，呢度痛一輪，呢度上邊就痛㗎啦。好啊，你後邊籮柚痛唔痛啊？唔痛。籮柚唔痛嘅，淨係前邊。係依嚿骨。OK。可以見到咧，我用針灸治療痛症嘅第一步係會先確立患者佢嘅疼痛究竟佢嘅病變經絡喺邊。咁呢一步點解緊要呢？因為無論係用遠端取穴嘅方法又好啦，或者係用一啲平衡針嘅方法又好啦，亦都需要先確立咗患者佢嘅病變經絡，先至可以選取到佢嗰個經絡嘅止痛嘅輸穴啦，或者係同呢個經絡陰陽比例完全相反嘅經絡去做一個調和嘅。咁就喺分析到我哋呢個患者佢嘅病變經絡係足陽明胃經之後，下一步啦，我哋需要了解呢個疼痛嘅性質係虛症定係實症。咁就因為疼痛就有句説話好出名嘅，就係不通則痛，不榮則痛。咁究竟我嘅針灸係需要幫佢疏通佢嘅經絡，令到佢唔痛啊？定係需要補益佢嘅正氣，令到患者係唔痛呢？咁就可以睇下患者嘅呢個舌象，佢係好紅，係啦，佢個舌邊係紅嘅，而中間啊或者後邊啊，佢個根係開口啦。咁其實佢係一個有肝膽火，同時有濕熱嘅一個患者嚟嘅。再加上佢嘅小腿係有脹，而佢自己個人嘅表達係話係一個酸痛嘅表現，所以呢個係一個實證導致患者疼痛嘅一個嘅情況。咁已經確立咗患者係一個肝膽濕熱嘅人，而佢嗰個病變經絡係足陽明胃經。咁我最後用咗乜嘢方法去治療呢？首先我用咗八卦辭針嘅巽卦同埋坎卦。咁就巽卦係象徵住我哋嘅膽，亦都象徵住咗我哋嘅屁股。咁坎啦就象徵住我哋嘅足部啦，同時亦都象徵住腎同埋水。所以佢呢兩個卦合用嘅時候呢，佢可以令到患者可以做到一個滋水涵木啊，同埋清膽火嘅一個效果嘅。所以好明顯可以見到啦，我會將八卦辭針係用喺改患者體質嘅一個部分啦。咁我就唔係專門將佢攞嚟治療痛症用嘅。咁然後啦，咁由於佢係成隻腳都痛，佢頭先有講及佢盤骨附近位置又痛，大髀又痛，小腿又痛，所以呢，我就唔會話用痰針嘅。我所以會用一個疏通經絡嘅方法啦，去睇下幫佢醫治啊。因為對痰針嚟講啦，我覺得係偏向點對點嘅一個用法嚟嘅。當然佢可以調整晒全身啦，但係我就冇咁樣用到。咁越疏通經絡嘅方法呢，咁可以用我之前講嘅牽引針嘅方法，即係喺佢雙側嘅足陽明胃經嘅輸穴落針，然之後同時用點轉射法啦。咁呢個方法呢係都 work 嘅，但係我而家用嘅係第二種方法。咁就大家望一望呢份圖先。咁呢份圖呢，其實佢係一個我哋《黃帝內經》講五運六氣嘅時候有講嘅一個針法。咁主要就係講當一個五行屬性過度係克制住某一個五行屬性嘅時候呢，會產生咗一個屈住咗嘅氣。咁而點樣去除一個過強嘅五行屬性，就係要吉翻佢本身嗰條經嘅
出同埋佢嘅入，即係佢意思係話其實咧，如果要卸除某一個五行嘅時候咧，就可以吉嗰個五行嘅陰經嘅井穴，係啦，咁佢就可以卸咗一啲多咗嘅氣血啦。咁當然，而同埋亦都要吉我哋陽經嘅合穴嘅。咁所以就呢陽經合穴就係可以將本身嗰啲經絡氣血啦，咁就會回歸翻佢個經脈之海嘅。所以我就中意用呢一個方法去治療一個過實嘅一個症狀啦。咁我就今次喺伯伯身上咧，亦都有刺到佢陽明經同埋肝膽濕熱啊嘛，所以我有刺到佢嘅肝經嘅大敦穴啦、膽經嘅陽陵泉穴啦，同埋我哋脾經嘅隱白穴，同埋我哋胃經嘅足三里穴嘅。冬天而家鬆啲啦，仲有邊位痛啊？好似都係得啦，係咁多啦。呢個位仲係有少少痛，最係之後位。呢個位仲係有啲痛。好而啦，家呢個位冇痛嘅而家。係好。楊嘉欣成日喺社交平台大晒佢嘅小蠻腰，其實面對瘦身係有苦自己知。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好中意食嘢嘅人，零食啊、燒而家網絡有冇咁痛？呢度。唔食整餐都好。你呢隻有痛咩？係啊，只要你就話左，你話咧話右腳。你頭先唔係話呢隻腳咩？呢隻最近嘅。最近嘅。但右腳咧好耐啦，右腳冇符。咁剛才就用完八卦辭針啦，同埋井合配穴法去疏通佢嗰個經絡之後，咁伯伯而家疼痛位置咧就變得局限啦，就淨係可能喺我哋嗰個盤骨附近有痛嘅。咁按翻之前所講啦，佢疼痛都要先確立咗佢邊條經絡先，佢嗰個位置仍然喺足陽明胃經嘅。咁但係佢個疼痛係變得局限嘅時候咧，就可以用痰針去處理啦。咁就佢係足陽明胃經啦，所以我就取佢個表裏經，就用翻手太陰肺經去平衡翻佢嗰個病灶。咁我就用咗太淵穴啦，因為太淵穴咧，佢嗰個全息區都喺我哋嘅盤骨附近。咁就針完咗太淵穴之後啦，伯伯隻左腳咧理應係唔痛㗎啦。佢就再講啊，其實我右腳本身有舊患嘅，咁就可唔可以幫我整埋咁樣？跟住就要等啲針，可能時間差唔多半個鐘之後，先至可以再睇佢隻右腳咁咯。而家呢隻腳就唔痛啦。啊。跟住呢度係舊患係咪？啊！呢個舊患冇辦法啦。呢度唔舒服係咪？佢係關節入邊痛。啊！到入邊咁即係。好，放喺度啊！當我坐應該坐得耐，要起身嚟咁樣。係。所以試下喐下睇下有冇咁痛啊！而家咁啊，我知道翻冇咁。而家冇咁痛啦，你而家喐下睇下邊個位仲係覺得唔舒服？而家唔啦。而家唔痛啦。而家唔痛啦。好。我啲筋係牽住嗰度㗎。試下再喐下隻腳啊！而家身行冇到唔痛。真係唔痛啦！啊！
剛才問咗伯伯嘅右腳究竟發生咩事？咁伯伯嘅右腳呢，係之前受傷過，咁佢疼痛嘅位置又喺我哋嘅足陽明嘅胃經，但係佢今次嘅深度就入少少啦，喺我哋關節嘅入邊疼痛。咁我同樣取咗手太陰肺經嘅全息區去平衡伯伯嘅膝頭哥啦。咁就但係因為同氣相求，支針嘅嗰個深度要去碰到骨先至可以處理到伯伯呢個關節疼痛嘅。咁我就用針喺斜澤穴嗰度碰到伯伯嘅骨，然後呢亦都喺伯伯嘅頭皮針嗰度，喺佢嘅膝部同埋佢嗰個嘅盤骨嘅全息區嗰度落針嘅。同樣因為同氣相求啦，咁所以因為我哋嘅頭骨啊都係由骨組成㗎嘛，所以就碰到頭骨。咁最後伯伯就話連右腳都唔係好痛。呢度做個總結啦，咁就八卦池針呢，我會用喺調整體質方面嘅。而如果嗰個疼痛係一點或者局部呢，我會用呢個痰針或者係用董氏嘅動氣針法，再加牽引針法去止痛啦。咁如果疼痛係實在太大範圍啦，我會用我剛才所講嘅喺《黃帝內經》嘅，我都唔知佢叫咩針法。總之就係井合相配嘅一個方法啦。如果佢嗰個疼痛嘅部位係涉及到我哋嘅骨骼啊或者關節嘅，我會用頭針，就係咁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影片係幾好嘅，咁就點個讚。咁就其實我亦都會有製作緊一個網上邊將呢啲針法整合嘅一個網課啦。咁就嗰個價格係800蚊港元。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咁亦都可以收睇嘅。咁就今次影片到咁多，多謝大家。